呢一場係跨越2000年嘅宇宙覺醒。佛陀曾經講過，人人都有佛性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宇宙星塵嘅碎片，內心總有無限嘅覺悟潛能。天上天下唯我獨尊。2569年前，悉達多太子喺南比利園誕生。嗰個唔係一個普通生命嘅開始，而係一場宇宙智慧嘅覺醒。指向天地嘅手指提醒緊我哋，每個人都具足覺悟嘅可能，每一顆心都藏住可以照破黑暗嘅光。傳說九龍吐出甘露幫太子沐浴，呢個就係浴佛節嘅由來。浴佛亦係浴心，呢一殼甘露水洗去嘅唔係佛身上嘅塵埃，而係我哋心中長久累積嘅迷惘、貪執同無明。當心念返到清淨，我哋就能夠睇到生命本具嘅光明，同萬物同頻，同自性相遇。喺呢個法喜充滿嘅日子入面，願你撥開內心嘅迷霧，喺生命嘅宇宙入面覺悟屬於自己嘅清明同自在。而家誠邀你合埋眼，深呼吸，將你最想洗去嘅一種負面情緒，等小佛陀嘅甘露水幫你帶走佢。然後請你喺評論區留言提升，一齊將呢份宇宙祝福分享出去。